而家嚟下一條嘅排列組合啦。咁而家咧有6位學生啦，題目講，跟住咧我要揾4個人出嚟做4樣唔同嘅嘢嘅。咁其中甲同乙呢2個人啦，即係我而家當有甲乙丙丁戊己6個人啦。咁甲乙呢2條友咧，其實係唔會做4份工。呢度4份工作，即係有 A、B、C、D 4份工作啦。咁4份工作咧，甲同乙都講咗，如果抽中咧，我都係唔會做噶，都係唔會做 A 工作嘅。咁有幾多種分派方法咧？咁樣我哋就如果係咁樣，即係甲同乙講到明佢唔做噶啦，講到明唔做，咁即係我哋而家咧，咁我哋處理咗份 A 工作先，我哋有限制嘅，我哋處理咗佢就最快啦。咁其實 A 工作咧，只係喺呢6個人裡面只有4個人願意做嘅啫。所以 A 工作咧，其實我哋係喺4P1㗎，即係其實我哋喺4個同學仔裡面咧，揾一個4個同學仔裡面，因為甲同乙都唔做噶嘛，咁樣就係咩丙丁戊己啦，呢4個人裡面揾一個人剁落去嘅啫。咁所以呢個就4P1，咁其實最簡單就係乘4啦，其實就係4乘2，咁剩翻呢度3份工，咁我隨便揾，除咗一開頭做咗 A 工作嗰條友，剩翻5個同學仔拎3個出嚟，咁樣咪得咯。咁呢條就會係變成4乘以 5P3 啦，咁就係5嘅階乘，跟住就係2嘅階乘啦。咁就係4乘以5乘4乘3乘2，跟住下面呢度就係2啦。咁所以約咗，咁就16乘5乘3啦。咁就係80乘3就係240。